哇 ，fans 好熱情喎！咁我哋跟住落嚟呢，呢一首歌呢就叫做《龍鳳呈祥》。咁係講咩嘅呢？咁大家都聽過啦。有冇聽過賠了夫人又折兵呢句嘢啊？咁係來自邊度嘅呢？咁就來自《三國演義》裏邊呢。咁啊，周瑜呢就想阿劉備過江，就佢話佢將阿孫權個妹嚟嫁俾佢做夫人咁。咁啊，佢過江呢，其實就想困住佢嘅喺嗰個江東嗰度嘅。咁但係呢，諸葛亮就好聰明嘅，佢呢就將計就計，就令到劉備呢就真係娶咗孫尚香。咁好啦，而家劉備又娶咗孫尚香啦。咁但係點樣？劉備要點樣可以說服個孫尚香離開江東，而翻去佢哋嘅根據地荊州嚟到對抗曹操嘅兵馬呢？咁不如我哋請我哋嘅會長阿譚國雄先生同埋謝柳容將呢個故事演繹出嚟，話俾我哋聽，佢哋點樣可以說服孫尚香可以跟佢過江啦？好嘛？有請譚國雄、謝柳容。
似翠花浪，不敢面對峨眉現實光。專家女士偏向，怎肯別家隨同流浪漢？捨卻江東到荊州往。夫人請坐。怕老望路消息，心中盡惆悵。車長談笑，風作話筒。夫人啊，今日嘅風好清，花也艷吃。時機言底蘊，雌王順口對妻房。夫人啊，氣配天仙道星漢，渡江東高攀天向。一在他鄉吳邦記，社稷天際未上三炷香。上陳元昌，遊子不歸無以報，自嗟不孝兒郎。春秋二祭不在堂，晨昏定省不是床。故而嘛，泣泣話歡心不暢。
人道孫上香，嬌生和慣養啊，榮門灣族刁萬雙啊，不容不讓不立床，為是眼底峨眉，卻如孟光陽。佢溫閒軟熟，服賢良，我對妻何妨言真相啊！懇請佢荊州同返，還難同當。我忙起坐跪街前，求妻體諒。罷了荊州